上與雷諾亞的友情與藝術發展。小姐，換筆嘅係我噶。呢一個世界上，終於都有人識得欣賞塞尚先生啦。等陣先，你頭先又話識佢嘅？哦，我識佢嘅時候啊，世界上啲人仲未識得欣賞佢才華㗎。塞尚先生用咗半世人去開創嶄新嘅繪畫語言，顛覆世人點樣睇一個蘋果。我諗顛覆蘋果嚟講，大家會諗到 Steve Jobs 多啲。好似你啊，點知似啊？我就係佢，佢就係我啦。真人靚過上鏡。略先。如果我話塞尚係好專注，咁我會覺得雷諾亞係不停變、不停試新嘢。